啱啱做完世界盃，咁啊拍緊第9集，仲喺呢一個嘅朗豪坊。咁呢度有一間Korean food 嘅，即係韓國食物。咁個英文名咧就叫做 The Mom's Kitchen。咁啊我都未嚟過嘅，通常好少喺呢一度食嘢嘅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入咗嚟啦，咁就叫咗2碟嘢。第一碟咧就係嗰個 seafood pancake， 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辣豬肉嘅石頭飯。呢個係咁究竟好唔好食咧？唔知喎，好少食韓國嘢，但我見到好多朋友咧都好中意食嘅，咁所以我想試一試。同埋因為啱啱做完咧3個鐘頭，因為睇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可能已經過咗世界盃一段時間，咁3個鐘頭已經抽埋獎，已經去到6點半，咁所以試一試。咁一陣間同大家講一聲，睇下究竟 O 唔 OK？成本高漲，所以呢啲免費食嘢咧只可以叫一次嘅啫。而家呢個係辣豬肉石頭飯，有冇見到？安哥成日話乜嘢？安東哥話一定要熱，佢出煙即係代表好熱。食完之後再話俾你聽。有冇見到啲煙出到非常熱？辣豬肉石頭飯17蚊，仲要應該唔係白色飯嚟，係紫色嘅。個人覺得可以試一次。一個字，熱啊！出晒煙。個 pancake 呢個大約係18蚊，都幾大個，好厚喎。幾厚呢個海鮮 pancake？韓國海鮮餅，呢個唔知係咪魚露啦，但我當佢係魚露啦，都好多海鮮同埋蘿蔔。大家見到佢做得好脆啊！我覺得好脆，好多料。呢我諗應該係最重要嘅其中一個 ingredient 就係魷魚。嗰碗飯就17蚊，海鮮 pancake 就18蚊，我覺得係可以嘗試一下嘅。呢度咧送嘅小食咧只可以 review 一次嘅啫，因為我明白嘅，有時佢話食物嘅成本高漲啦，咁我會覺得係嘅。咁可能如果俾我 review 嘅話咧，可能我都係 review kimchi 啦。嗱，今日可能比較肚餓啲嘅，嗰個蘿蔔都好好食。咁啊 pancake 方面咧就係18蚊，講多次，因為可能太遠啦頭先。咁嗰碗石頭飯就17蚊，我覺得兩個人食啱啱好。咁啊特別係即係平時我哋食得太多唔同嘅嘢啦，咁我覺得反而就可以 share 一下。咁啊同埋我真係好少咧係去食韓國嘢嘅，因為覺得好似比較貴啲。因為我記得以前啱啱嗰個貓頭鷹咧咪出嗰個豬骨湯啊，哇開到成行成市，我諗都差唔多成10年20年嘅事啦。咁之後好多嘅韓國餐廳陸陸續續，咁又或者好多嘅韓國明星啊，好多人中意韓國炸雞啊。咁但係我自己都好少食呢樣嘢，所以今日特登揀呢一度，咁啊試一試。咁希望再聽幾位指引，咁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即係韓國嘢食可能比較少啲。咁啊，我覺得今日呢個鋪頭咧，應該係30零蚊左右啦。咁兩個人差唔多。其實每一次就算你去大排檔或者去茶餐廳咧，都係呢個價錢嘅。
咁只不過揾啲新嘅口味。咁啊，下次再分享。Thank you。兩個人叫兩樣嘢，海鮮 pancake 同埋呢一個嘅辣豬肉石頭飯，都話咗啦，俾現金有5%，即係30零蚊。好醒目地有外賣盒，仲送埋啲豉油添。最重要係唔使俾25仙，咁我覺得係值得再嚟多一次嘅。咁啊，我會俾個好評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就係呢一間 Mom's Kitchen， 啱啱食完，咁啊去邊度咧？留翻少少錢，就係英歌雲。上次又買咗個茶貓貓，今次試下英歌雲好唔好食先。叫咗呢一個嘅白桃心雪嚟到英歌雲，悠閒自在坐喺度飲一杯茶，潮汕。